咁好開心各位好啊，早晨啊！咁我咧就27月嘅23號就開始入 camp 啦，咁跟住咧就8月嘅25號咧就開始即係翻嚟啦，10點幾翻到嚟香港。咁我都好多謝各位即係為我禱告啦。咁我諗好多弟兄姊妹嚟接機啦，嗰次好感動到係嘛？咁亦都翻到嚟嘅時候咧，我聽到好多即係弟兄姊妹話啊，為你祈禱啊，1個月裏邊即係好擔心你啊，唔知點樣啊咁樣。咁我特別感動咧，即係我覺得我媽啦，我媽平時咧佢成日翻咗好耐教會，但係咧佢話佢唔識禱告嘅，佢成日話佢唔識禱告。但係咧佢一翻到嚟，佢話哇好擔心你啊，我成日都為你禱告啊！哇！即係呢個咧，我覺得係咪神嘅恩典？即係如果我唔出去，可能佢都唔會同我禱告啦。咁呢個即係我覺得好感恩啦。咁我哋出去打仗，即係我哋即係前面出去服侍嘅。咁我相信後方嘅弟兄姊妹好多都冇出到去嘅，但係佢哋嗰種嘅禱告嘅支持啦。咁我呢個先重要咯。因為我哋喺前面即係有時遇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啊，人與人之間嘅問題啊，或者係一啲即係當地傳福音可能好多危險啊咁樣。咁但係即係你哋喺後方嗰個禱告托住我哋咧，其實係好重要啦。咁我諗都好多謝各位即係為我哋禱告嘅弟兄姊妹啦。咁我咧喺曙光城嘅1個月嘅裏邊服侍裏邊咧，即係好正嘅。即係我諗係大家見到咧，即係我嗰啲嘅其實係小部分嚟嘅啫。即係見到嗰個 PowerPoint 裏邊。咁1個月裏邊，可能弟兄姊妹都好想知道我喺裏邊做啲乜嘢係嘛？喺1個月裏邊咧，即係起初啦，我諗成 team 人 total 11個啦，咁就喺當地傳福音，咁有個宣教士喺嗰邊，咁但係咧就未開始有小組嘅當時。咁我哋開始傳福音嘅時候咧，就其實去探訪一啲新嘅朋友，或者係我哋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咧，就去識嘅人咧去探訪啦。咁我哋有 team 人咧就去街度識人咯，喺街邊識人啊，咁傳福音啊。但係喺當地嘅裏邊咧，其實未有福音到咯。咁我哋去講嘅時候，即係問佢有冇聽過耶穌。如果後生嘅讀緊書嘅，咁佢哋可能會覺得我聽過，不過淨係聽過耶穌嘅名啫。咁問佢講啲乜嘢，完全唔知。咁我哋開始同佢傳福音嘅時候咧，講完之後，呢度冇人信咯，咁樣咯。即係咁，我哋起初嘅時候，即係都會覺得心裏邊有少少真係咁多日啦。咁都冇人信咁樣，咁心裏邊都有少少唔係好開心。即係我諗係大家都不斷嘅禱告啦，即係喺求主釋放喺嗰個地方裏邊，即係好多黑暗嘅勢力啦咁樣。咁係不斷嘅，我諗弟兄姊妹都冇放棄咯，每一日都係咁樣出隊，咁去同佢哋建立關係，去再去探翻佢哋，再認識佢哋，咁跟住同佢哋一齊玩啊，一齊開心啊咁樣，咁一齊去食嘢啦咁直至到即係成 team 人走咗之後咧，其實都未有人信耶穌。不過有一個，即係我諗係我哋有 team 你唔好以為6年班嘅小朋友去到佢可以唔知做啲乜嘢，咁但係唯一一個咧就係6年班嘅同一個小朋友決咗志咯。呢個真係好，即係我覺得好大恩典裏邊。咁但係咧，即係我自己之後咧，我就即係2-3個禮拜喺度同宣教士一齊生活啦咁樣。咁跟住每日咧就係出去探訪啦，即係去探訪翻嗰啲嘅人啦咁樣。咁跟住同佢哋一齊玩啦，一齊係啊，佢哋好熱情嘅。咁啊識咗佢哋咧，佢哋會帶我哋翻佢哋鄉下啊，無啦啦我哋都唔知話帶我哋去玩下就翻咗佢哋鄉下，咁啊請我哋食嘢啊咁跟住可能即係開始就同佢哋建立關係，同佢哋一路傾，咁知道後尾即係臨尾嘅時候，即係好感恩，即係神咧就不斷嘅即係喐動嗰啲人嘅心啦咁樣，咁不斷同佢哋分享嘅時候，咁臨尾嘅時候咧都有幾個人咧一齊咧決志咗信主咯，可以快少少你嗰個PowerPoint快少少。咁跟住即係我諗係即係有臨尾走，即係我自己走之前啦，走之前已經有幾個弟兄姊妹咧決志咗，咁然之後開始咧已經有小組開始栽培佢哋，咁呢個咧即係好感動咯，即係我覺得神即係喺嗰度工作咯，即係如果冇人去傳，冇人去就真係福音就唔到嗰個地方咯。咁喺1個月嘅裏邊，即係有啲咩體驗咧咁樣？咁喺同宣教士一齊生活嘅嗰段時間裏邊，其實即係一個宣教士去到一啲唔同嘅地方，咁其實佢自己喺嗰度生活，我諗都係一個人，其實都好孤單嘅。咁但係咧好感恩咯，即係我哋自己，即係我哋可以1個月喺裏邊陪下佢，同佢一齊面對好多問題咯。佢原來即係面對緊住嘅問題啦，即係可能住屋裏邊即係冇水啊，有時停電啊，咁又要去揾一啲新嘅樓啦咁樣。咁原來同佢揾樓嘅時候，哇好恐怖啊！有啲地方嚇死你。咁即係我覺得好感恩，有得同佢一齊去咯。咁就可以即係有個本啊，
咁佢自己都好大恩，即係覺得神真係不斷嘅。其實有時做到好攰嘅時候，原來弟兄姊妹嗰種嘅一齊同佢一齊去服侍，咁啊1個月係咪去服侍？咁其實有好多恩典嘅裏邊咯。咁呢個即係見到嚇死人啊！咁係啦，即係我覺得好感恩咧，就即係可以同佢一齊1個月嘅裏邊，唔單止可以我哋自己生命上面即係睇到宣教士係點樣生活嘅，咁而亦都可以咧即係睇到咧，我哋自己放低自己嘅時候，哇！原來嗰個生命咧改變咧係好大，即係我自己俾我自己睇到，哇！原來真係可以嘅喎，出去真係可以嘅喎咁樣。咁即係我都希望即係弟兄姊妹即係之前我自己可能冇諗過去呢個地方，咁所以坐喺曙光城個柱字我都唔識打錯咗，因為我本身唔係諗住去呢個地方，但係神咧就即係CCMM 嗰邊佢話你去呢個地方啦，一樣嘅啫咁樣，咁我就即係覺得好順服咁樣去咗呢個地方，但係原來去到呢個地方，我相信神佢一定有佢自己嘅工作同埋佢自己嘅佢嘅意思咯，所以我覺得今次去到咧唔單止即係我自己生命可以得着改變。亦都可以咧，即係同個宣教士咧一齊生活嘅時候咧，係對佢好大嘅鼓勵同埋幫助咯。咁或者做唔到啲乜嘢，咁但係我知道即係神佢喺用我喺嗰個嘅1個月嘅裏邊，咁我同宣教士一齊嘅彼此嘅服侍啊，彼此嘅代禱啊，彼此嘅鼓勵啊，咁我諗對佢自己即係開始咗有小組啊，咁呢個係好大嘅盼望咯，因為先可能做咗一段，即係佢哋好多恐懼係，我諗即係都會為佢哋禱告，因為喺內地，即係你講就好似係好開放嘅，但係咧其實咧，即係佢如果泄露咗自己身份嘅時候咧，其實好危險咯。所以即係佢自己裏邊都好多嘅擔憂，好多嘅恐懼喺裏邊，即係知道呢啲係唔啱嘅、唔好嘅。咁但係我相信好需要弟兄姊妹咧不斷嘅支持同埋去禱告咯。咁我哋去1個月咧，其實做唔到啲乜嘢，但係咧我諗對佢嘅支持、對佢嘅鼓勵，同埋喺裏邊咧去一啲播種子啦。咁佢繼續嘅跟進，我諗跟住啲人咧先至會信咯。我相信如果人唔聽福音，佢點會信咧？即係喺嗰度，所以覺得中國好似你都唔嗰度都唔算係落後嘅地方，但係咧因為嗰邊嘅人係好少出嚟我諗廣東省好少出嚟廣東省呢邊，咁變咗佢哋咧都係好封閉嘅，電視都其實廣東省嘅嘢佢收唔到嘅，咁所以咧都係好封閉喺佢哋自己嗰個環境嘅裏邊，咁變咗即係你話聽福音佢冇機會聽咯，即係如果我哋冇人去做呢啲，係直情係冇機會聽咯，咁所以我都覺得CCM 咧其實好大家都即係要為佢哋裏邊嘅宣教士禱告，因為佢哋專去一啲咧係冇人去嘅地方咯。咁我覺得喺呢件事上即係好感動啊！即係我都覺得係咯，即係大家都要去咯，即係有機會都去睇下人嗰個心係好需要耶穌咯嚇。咁將榮耀歸翻俾神。好，分享。大家好，我哋經文係記喺馬太福音4章18至22節，係馬太福音4章18節至22節，請聽一齊嘅説話。耶穌在加利利海邊行走，看見弟兄2人。就是那稱呼彼得的西門和他兄弟安德烈，在海裏撒網。他們本是打魚的。耶穌對他們說：來跟從我，我要叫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他們就立刻捨了網，跟隨了。從那裏往前走，又看見弟兄2人，就是西比泰的兒子雅各和他兄弟約翰，同他們的父親西比泰在船上補網。雅各和耶穌就招呼他們，他們立刻捨了船，別了父親，跟從了耶穌。聖公會。
各位早晨。阿豪係咪好勁啊？係嘅，即係1個月嘅中村，其實一啲都唔簡單。大家唔好以為香港人中意去旅行咁一定都中意去短村去中村。貼錢要自己走去啲咁樣嘅落嘅地方，即係一路係咁辛辛苦苦為其他嘅人一路去捱1個月嘅時間，一啲都唔簡單。咁啊，其實可能1個月裏面做唔到幾多嘢，真嘅。其實我哋去短村去中村咧，其實好多時候真係唔係做到好多嘢嘅，係咪？你諗下喺當地可能成個短村隊喺個1個禮拜帶到1個即係信耶穌啊嘛，可能覺得有時真係有啲沮喪。不過其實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神唔係想我哋去喺嗰度工場裏邊去做幾偉大嘅事情。第一，神係想操練我哋，叫我哋其實係去短宣嘅人咧，係自己上一個生命成長課。呢個咁樣嘅錢就值得貼啦。你用咗幾千蚊去旅行，去完翻嚟之後，你發覺跟住得個即係啲鴨仔團，走起身跟住坐下，譬如你到都影緊條相，上車，跟住租下翻翻嚟香港，跟住影都唔知睇到啲乜。唯有就係慢慢睇翻啲相，我都去過呢度長多啫。咁啊，生命冇乜改變，但係幾千蚊1個禮拜嘅時間，生命好多個突破。咁啊，不過即係對你哋可能冇乜嘅影響，對宣教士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支持同鼓勵。宣教士每年就係靠呢啲短宣隊俾佢打氣，如果唔係佢哋都好難做長宣。所以咧，我哋好需要短宣隊，每年都會出去。即係操練自己都為宣教士打氣，咁啊更加如果有人能夠去中宣啊，嘅會咧長少少嘅，不過就唔係咁多人有即係咁多假期嘅，係咪？我成個月假真係羨慕到死嘅真係。咁啊，幾時去長宣啊？快啦係嘛？咁啊係咯，中宣唔係好夠好玩，做唔到幾多嘢，不如去長宣啦。咁你阿媽咧就會祈禱多啲㗎啦。好，我哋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就係不斷嘅去磨練我哋，你去培育我哋，你叫我哋返教會唔係為咗單單要我哋去喺呢一度去唱歌去敬拜，你叫我哋返嚟呢一度，因為你好着重，你好緊張我哋嘅生命，因為你有好重要嘅説話，你向我哋講。因為你有好多嘅事情，你好想我哋嘅生命能夠成長。主，我哋就將到我哋今日呢段嘅時間，我哋求你親自嘅向我哋講説話，願你聖靈喺度向我哋嘅心講説話，以至到我哋真係聽到嘅唔係人嘅言語，而係你自己喺我哋心靈裏面嗰種嘅觸摸，嗰種嘅敲動，叫我哋嘅生命能夠得到改變，叫我哋能夠喺你裏邊得著造就，得著成長。主啊，離開咗你，我哋仲有啲乜嘢係可以去做嘅咧？離開咗你，我哋仲有咩好處咧？我哋一切都只係在你。呢段嘅時間，我哋恭敬交喺你嘅手裏邊，願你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因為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嘅神。感謝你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咁多個咩掣嚟嘅咧？阿邦其實係邊個先啱啊？邊個先至係遙控啊？呢個遙控嚟嘅，呢個唔係遙控啦。咁多個擺喺度咧，你知我啲電腦白痴咧，突然間都唔知邊個打邊個，成扎啲咁樣嘅遙控喺度咧。我驚見到遙控喺度都唔知控制係邊個。其實最好似咁嘅人用遙控機幫我咁啊最簡單。呢個月咧，周輝定為一個我哋嘅興起人嘅一個月份，咁啊即係呢度想激勵大家請節目，我哋要興起嚟做領袖，因為每一堂嗰個時候，我哋需要好多人做領袖啦，係咪？咁所以第一個禮拜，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周輝同大家講點解我哋要做領袖，跟住第二個禮拜張牧師咧就犀利咧講緊8點領袖嘅特質，你要做領袖8樣嘢講完再將佢做諗下。我知道我呢個禮拜要講到，跟住咧我仲有咩好講？做乜都俾你講晒啦！哇！真係有時咧講到嗰個後啲咧真係好麻煩嘅，所以以後我爭取第一個禮拜講到咧，就起碼都有，起碼有我講乜啊嘛，係咪？咁但係我喺度諗，做領袖其實喺教會做領袖有一樣好唔同，喺教會做領袖同
同喺呢個世界上面做領袖一樣係完全唔同嘅嘢。我哋需要一個好特別嘅一個領袖嘅質素，就係唔係佢帶嘅，而係先佢跟。做領袖喺教會裏面做領袖咧，一個好基本、好先決嘅條件。如果你乜都唔記得嘅話，請你記住呢一樣嘢。做領袖第一要學嘅就係識得去跟。你知唔知道其實咧好得意嘅喎？我哋成日諗下做領袖，一定諗下佢有啲乜嘢料我去帶，係咪？去帶其他嘅人。不過其實咧，如果係個人都跟你，使乜要咁難做啫？係咪？你講一聲，我哋一齊嗰啲料，全部一齊都跟你，咁咪簡單啦，係咪？咁啊，我哋而家一齊做緊嘢，個個都跟你，咁啊真係做領袖真係 easy job 啦，係咪？所以其實咧最緊要一樣嘢，如果係識跟咁，你話俾人哋教會，即係做領袖咧，係咪好輕省，係咪好發咧？係嘛？所以最緊要一樣嘢，如果教會個個都周輝話講乜，我哋就話好，咁啊幾簡單係咪？咁啊周輝話派月餅，話嚟啦派月餅，我哋唔派月餅啦，大家就唔派月餅咁幾好。所以今年我哋就唔派月餅咁簡單。如果周輝話唔派啦，咁就唔派係咪？咁你哋自己去搞啦咁啊一聲令下，大家去學識跟。咁啊呢樣嘢其實一啲都即係唔簡單，唔好以為跟係一件好簡單嘅事。我哋人咧原來發覺咧，中意去揾人跟自己嘅人，我哋中意咧做話頭嘅啫，其實唔好識跟人，係咪？但係耶穌呼召門徒第一句説話就係來跟從我，佢話來跟從我。咁啊，其實聖經裏邊咧好少出現一個名，即係特別新約聖經好少出現領袖呢一個名詞嘅。大家有冇諗到邊度講個領袖？有㗎，不過好少。首領啊、領袖啊，好少㗎。不過多數講一個字就係門徒。點解？因為門徒係跟㗎咯，係咪？門徒即係學生，學生係跟老師嘅，應該唔係咁嘅學生添啊。其實我哋門徒，而家我哋嘅學生咧，你知因為做啲教書佬咧，而家覺得啲學生唔識尊師重道嘅啫。因為而家咧啲人都覺得乜嘢叫做老師咧，就係我好似去 shopping 咁，覺得啊呢個啱聽啲，我就聽下你；嗰個幾好，我就去聽下跟下你。以前咧，我哋就唔係叫老師，學生係叫師傅徒弟，係咪？記唔記得師傅？哦，師傅咁即係師傅一講一聲嘅時候咧，徒弟就乜都要做噶嘛，係咪？師傅話乜就乜㗎，咁啊師傅徒弟，咁啊我哋其實門徒咧就唔係就學生門徒，其實應該我哋觀念應該就係我哋嘅徒弟咁啊。咁啊耶穌其實叫我哋做徒弟，係咪？基督徒我哋係個徒弟，嗱記住喎各位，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好醒，我哋係徒弟嚟嘅。更加嚟到講，你係徒弟嚟嘅啫喎。不過你知唔知道？就係因為我哋係徒弟，我哋做咗耶穌嘅徒弟，我哋做咗門徒，我哋先至可以做得領袖。如果我哋唔係做門徒，我哋唔係學識點樣去跟，我哋係冇資格喺教會裏邊做任何嘅領袖。如果你喺教會裏面做領袖嘢，你唔識跟嘅，你只係做一個破壞教會嘅一個領袖。呢一個可以稱為撒旦嘅臥底，同埋一個無間道嘅人，咁就唔係幾好啦，係咪？學識去跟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因為我哋其實係跟耶穌嘅人。點解要跟？點解喺教會裏邊跟係咁重要咧？即係我成日都一個講字，你都講個係咁樣係嘛？大家即係信唔信得豐盛嘅生命？豐盛嘅生命，我諗你哋信耶穌唔係就諗住上天堂咁簡單㗎嘛？上天堂咁簡單嘅啫。你臨死嘅時候，跟住你話我願意，咁你就可以上天堂㗎啦。呢個即係神應許嘅。不過你失去咗你地上面所享受一切豐盛嘅生命，你冇辦法喺一生裏邊去即係享受到神與你同在嗰種嘅喜樂，你冇辦法去喺一切嘅苦難裏邊經歷到神嗰種嘅大能大力，你冇辦法去結地上嘅果子。但係如果你想得豐盛嘅生命咧，耶穌就話：我來了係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係走晒位嘅，唔緊要。約福音10章10節嗰度，耶穌話：我嚟咗係叫人得生命，得生命唔難嘅。
基督徒係生出嚟嘅，我哋基督徒唔係做嘅。基督徒係當你信嘅時候，聖靈生我哋從聖靈而生，我哋稱為基督徒。但係你要得豐盛嘅生命咧，就唔係咁簡單。你就要成為門徒，你呢個門徒係要操練翻嚟嘅，門徒係要學翻嚟嘅，門徒係要跟師傅嘅。你唔跟師傅，你冇辦法可以有一個豐盛嘅生命。有啲人點解做咗即係基督徒信耶穌之後，生命冇乜改變嘅？有啲人信咗成幾十年，生命都冇乜改變嘅。關鍵就喺度嘅啫。究竟你係咪你想求其攞張即係天堂入境證，攞咗個即係 passport 咁就算啦？我到時可以移民咁就算？定係你想喺地上邊，你都經歷到神自己一種嘅豐盛？定係你想喺地上邊去彰顯神自己嗰個榮耀？如果你想成為豐盛嘅，得到豐盛嘅生命，你就要去學習點樣做門徒。學做門徒就要去跟，你唔去跟，你冇辦法做門徒嘅，係咪？咁啊，所以記得跟咯喎。咁啊，提醒隔離嗰個啊，記得跟，要跟，我哋要學識跟啊跟，即係逐啲講我做靚。你記得識得點做靚啊，係咪？咁啊，嗱，一轉咗之後咧，全部冇晒啲嘢，唔緊要。OK， 嗱，我哋咧其實，當我哋話要學識跟，點解跟係咁重要咧？因為當我哋跟嘅時候，其實我所願意去跟人咧，係顯示出我嗰種嘅信服。跟係一種信服嘅表現嚟。你唔知有冇試過打遊戲？啊！我哋一玩呢個遊戲咁樣再講出嚟，跟住有啲人話唔好玩嘅，唔玩啊！我坐埋一邊，哇！打遊戲嗰個好冇癮嘅係咪？跟住有一個話，我哋玩呢種遊戲真係第二個話唔好啦，我哋玩呢個啦，大家第三個唔好啦，咁樣講就得，但係大家冇，即係得個嘈住玩到大家喺度修改，大家唔願意去即係去跟咧，遊戲都冇得玩嘅，玩嘅時候都唔開心啊！大家谷埋肚氣，你有咩次次都唔玩嘅嘛？呢個玩遊戲原來你要肯跟人玩遊戲咧，都要順服嘅喎。我記得咧，即係我都喺澳門做呢個澳門短宣嘅時候咧，即係佢哋擺啲遊戲好鬼死低 B 嘅。你知我啲成幾廿歐㗎啦，係咪？要我同我哋玩呢個低 B 嘅遊戲，咁啊，即係嗰陣時搞錯，呢啲遊戲可以改良下，做下你好玩啲，不過。你知道喺短宣隊入方面出聲，咁啊算啦，順服係咪？你話點玩就點玩，但係玩起上嚟幾鬼死開心啊！只要你願意投入，哇，乜嘢遊戲都好玩㗎。即係其實只要你一願意玩咧，乜嘢遊戲都好玩。原來你，但係你玩裏邊點解你願意去跟咧？有一樣嘢就係你都唔夠順服。如果我哋唔願意跟人，其實反映到我哋裏邊咧，我哋有啲我哋總係。唔願意去服落嚟，我哋總係覺得有乜好啫？我諗啲叻過你啲，哇好過你咁樣。而我哋唔能夠信服，係因為好多時候佢跟完嗰度，我哋就唔夠謙卑。原來要信服必須要謙卑。人咧，其實年紀越大咧，就越難謙卑。有時真係好難搞嘅，你知唔知道？其實當你覺得自己越叻嘅時候咧，越難謙卑。我記得我當年嗰神學院教書嘅時候咧，我去聽真係好想聽道。你估我聽道嘅，我係諗住聽咩？我會即刻攞張紙出嚟，睇下嗰人講道合唔合規格，有啲乜嘢地方講得唔好，我會一路寫低。咁啊完咗之後就話俾佢聽，你咁樣講道可以點樣改啦？不過我發覺咧，即係佢有幾學哇咧，即係。幾有啲神學教授嗰種嘅款企出嚟，聽完講到好似老師聽學生啊，即係聽完之後，我同你評分，有啲咩要修改咁啊？黃老師以前有冇教授咁同你講過？有啊，啲教授專係做啲咁樣嘅嘢㗎，係咪？咁啊，老師可能要咁樣做，不過我話俾你聽，我當時我咁樣聽到咧，我發覺我喺神學院教書嗰2年，我幾乎咧發覺我冇一次聽到我會受感動。我發覺咧，冇一次講，我覺得係聖靈同緊我講嘢嘅。我每次我只喺度做緊呢個評判，發覺原來當人唔謙卑嘅時候咧，成個書話冇法入。原來自己冇益處，
跟住我就發覺，唉，你知唔知越係覺得自己有料嘅人係越難謙卑，越難謙卑嘅人係越難去得益處，你都好難去講信服。你知唔知道真係當你覺得自己醒嘅時候咧，就係最危險嘅時候。所以我哋要信服，首先要學習謙卑。但係要謙卑好難噶喎，即係收埋謙卑嘛。你最記住一樣嘢，謙卑，我自己破碎老我。因為點解個人會咁難謙卑？因為我哋裏邊有一個自我喺度。我哋其實要做，我哋要信耶穌唔難，我哋得到新生命唔難，但係我哋舊嘅生命，我哋要拆毀佢呢一度就難。其實我哋要得豐盛嘅生命就係點樣能夠即係一路去同我哋個舊嘅老我去要去對抗，我哋要突扁佢，要砌低佢，然後讓我哋新嘅生命能夠發出嚟。咁啊，像嗰個舊嗰個撳扁佢嘅時候咧，新嘅光就會出嚟，係咪？咁啊，新嘅光要出嚟嘅時候，咁先至能夠過到豐盛嘅生命。所以必須一樣嘢，你要破碎老我。咁即係突扁舊嗰個，睇真正嘅實問題喺邊一度？我哋唔識得跟咧，係因為我哋根本一直以嚟，我哋仲係活喺一個老我裏邊。當你發覺你自己唔願意去跟，你只願意去帶領嘅話咧，反映出一樣嘢，即係你仲係一個血氣嘅人，你仲係一個舊嘢喺度掌管緊你。咁啊，所以我哋其實學一樣嘢，學嘢可以要做一個嘅門徒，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條件，就係要跟。就能夠破碎老我，而點解願意破碎老我？因為我覺得我哋嘅神係可以信靠嘅。我突扁咗我自己，我嗰個新一個就會能夠即係生出嚟。因為我相信我嘅神係俾我一切嗰個嘅即係恩典係足夠我用嘅，我先至願意可以拆毀我舊嗰個。如果有個人唔願意去拆毀舊嗰個，其實佢對神嘅信心出現咗一個好基本嘅問題。各位點解？即係跟從係咁重要，因為呢個係基督徒生命嘅一個操練。當我哋話我哋已經信咗耶穌，我哋跟住就要學嘅，就係要學識去跟。當你跟，慢慢你先至可以去做領袖。而仲有一樣嘢好重要，我哋做呢一個嘅領袖咧。我哋點解會同世界好唔同咧？因為我哋呢個領袖係一個僕人式嘅領袖，係咪？喺我呢個世界，喺呢個社會裏邊咧，做領袖好簡單嘅。你要睇人係上司，你講乜都得啦，係咪？咁啊，即係啲人就覺得，喂，點解咁樣㗎？呢樣嘢我領袖嚟㗎，咁你講乜？總之就話我講嘅，照住做咁簡單啫嘛，係咪？其實喺社會上面做，即係做下頭都好易做嘅。我即係發覺咧，真係。我喺學校裏邊都做下啲阿頭，發覺原來其實做阿頭咧有時真係可以，即係你講乜都冇，佢冇人敢窒你。咁啊，佢變咗你窒喺背後心裏邊，覺得即係冇領導人啊，就聲大大咁啫。不過咧喺教會裏邊做領袖咧，就教會裏邊我哋講嘅，我哋學耶穌基督嘅領袖，係一個僕人嘅領袖。要做僕人嘅領袖咧，我哋就唔係要去。點樣去喝？唔係去命令，我哋而係要去生命影響生命，去感染人，要使到人哋願意去即係跟從我。所以喺呢度嘅時候，你更加要學識點樣去跟。腓立比書嗰度話：你哋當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佢本有神嘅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嘅，反倒虛己，取咗奴僕嘅形象，成為人嘅樣式。既有人嘅樣，就自己卑微，全心信服，以至於死，且死喺十字架上邊。呢個就係耶穌，而佢就話：耶穌話：嚟跟我啦，你願唔願意啊？嚟跟我啦，跟我做咩嘢啊？係咪？除咗即係虛己，除咗奴僕嘅樣式，咁啊全心信服，以至於死，且死喺十字架上邊。耶穌話：嚟跟我啦，跟唔跟先？你問你隔離嗰個咁樣嘅跟唔跟先？跟唔跟啊？跟耶穌一路走上十字架嗰度喎。嗱，要豐盛嘅人生，耶穌帶我哋行一條路，佢話你來跟從我，你唔好以為跟住耶穌就有飯食咁樣樣喎。
係咪？耶穌啊，你可以將5餅2魚餵飽5000人喎，我跟你喎，係咪？耶穌啊，你可以喺水上面行，我都一齊嚟咯，好好玩喎，好跟你喎。我哋有時幾好玩嘅，跟耶穌有時睇見耶穌平靜風浪，哇幾鬼死勁係咪？不過耶穌話：跟從我上十字架啦！當耶穌咁樣講嘅時候，好多人就離開，所以嗰班人冇辦法可以享受到，唔單止話冇豐盛嘅生命，佢連基本嗰個生命都冇埋。各位弟兄姊妹，你願意跟嗎？當你願意跟嘅時候，你就可以成為一個即係神所重用嘅一個領袖。當年摩西點樣帶以色列出埃及嘅咧？你估摩西真係咁醒，知道嗰條路點樣行？摩西帶以色列出埃及係行得係最蠢嘅路，因為佢每日只係跟住雲柱火柱，而神帶佢喺曠野遊行40年。你知唔知道行嗰條路咧？如果係摩西有個地圖咧，其實2個禮拜就行完㗎啦嘛，係咪？以色列人又冇地圖喎，個傻更更有人知邊條路，跟住雲柱火柱喺嗰個沙漠度兜足40年，乜都即係人都死埋都入得到去迦南地。點解要咁樣？因為摩西定呢一樣嘢，我要跟神帶我去邊就去邊。神話即係今日行南邊就行南邊，跟住行翻北邊，今日星期就行翻南邊，南邊就去北邊，喺兜嚟兜去，係咁兜，點咪兜咗40年？我唔知點解2個禮拜嘅路程都40年嘅，係咪？但係佢哋就喺度兜足40年，因為摩西定義，佢話我唔識帶領，我只係做一樣嘢，我要我嘅帶領方法就係跟雲柱火柱，咁咪跟咯。結果喺嗰度，佢哋經歷到好多嘅神蹟，佢哋體會到神自己成個嘅心腸。我哋係第一班嘅人，真正嘅第一個民族經歷到神與佢同在，被稱為神自己嘅子民。如果唔係佢哋，唔係摩西咁樣跟，我哋今日都冇，我哋完全都冇救恩呢一回事。跟住佢哋去到即係嗰個嘅迦南地旁邊，約書亞帶佢哋入迦南，點樣帶？記唔記得約書亞去入迦南前咧，突然間有一個人出現，攞住把刀。咁約書亞問佢：你係邊個？你係嚟幫我哋嘅，定係嚟敵擋我哋嘅？嗰個人話：我唔係嚟幫你哋，我都唔係嚟敵擋你哋，我係嚟帶領你哋，我係耶和華軍隊嘅元帥啊！嗰時約書亞先至係元帥啊嘛，係咪？突然間有人哋話：你即係做你哋嘅元帥咁。咁啊，約書亞聽到之後點咧？佢覺得搶我個位，我都好慘嘅，唔係啲約書亞即刻就放低晒自己嘅刀，趴喺地下度。但係佢話：冇錯，你係元帥，因為你係我嘅主，你係我嘅神。佢知道神自己親自嚟做個元帥，哇幾正啊！佢當堂，你知道之前我諗佢晚晚瞓唔着覺嘅。因為點樣去帶以色列人入迦南地啫？佢哋根本都唔識打仗嘅，成班嘅人帶住嗰啲又有豬啦，唔係冇豬嘅，又有牛啦，有羊啦，又有小朋友啦，又成班女人啦，好多人都全部都唔識打仗。帶住咁多個人，呢種婦女嚟嘅，你點樣能夠打仗嘅啫？入邊嗰啲人聽講又高大威猛，哇！又好堅固嘅城池，點打啫？記唔記得當年佢哋去啲探子入去探埃及，佢都探到迦南地嘅時候，個個驚到死噶嘛，係咪？但係約書亞而家自己帶以色列去打呢個地方，哇！元帥出咗嚟啦，約書亞當然就鬆晒。跟住佢就問點打啊？咁好簡單嘅啫。嗰個元帥就話：你圍住嗰個城行7日啦，第7日行7次，跟住吹角。哇！咁你以為咁樣打仗？打仗唔使打嘅咩？就咁圍住個城係咁行就得㗎啦，係啊，咁揾住個城咪冧咗咯。好似神話點樣做，約書亞就點樣做。每一次打仗，佢只係問我應該點做。咁啊，成個迦南地就係咁攞翻嚟。跟住入咗去之後，有一個人叫基甸，你記唔記得呢個人啊？當時米甸人一路去欺壓以色列人，咁啊。基甸咧，即係神就呼召基甸去打嗰啲米甸人。米甸人有鐵車、有馬、有兵器；以色列人咧有木頭、木棍，咁多嘅啫，乜都冇嘅，淨係攞住啲木棍同人啲拿住刀嗰啲，即係有戰車、戰馬都去打，點打啫？咁但係基甸就只係相信一樣嘢：神啊，你喺度，我跟你。
於是咧，即係佢呼召咗，即係基甸呼召咗3萬人，實在太多啦，係咪？太多啦，一路揀定，神只係為佢揀定300人，哇！真係幾鬼死攞命，神啊！你真係後下呢鋪話都大咗喎，係嘛？叫我300人去打人哋嘅基甸嘅大軍，因為神話就係咁嘅，300人，基甸就係因為佢信，於是佢就跟。佢唔諗自己咩嘢嘅，佢唔諗自己掂唔掂，佢唔係諗即係有冇咩策略，佢只係諗一樣嘢。你話咁咪咁咯，我跟嘅啫嘛，係咪？你知道大佬講咗做叻就跟佢做嘅啫，咁結果咪贏咗。但其實基甸喺聖經裏面稱為一個大能嘅勇士，佢大能在邊得到？因為佢識跟，做領袖就係咁嘅啫。當初教會。喺初期教會點解可以喺1個世紀裏邊傳遍成個歐洲？點解可以有過百萬嘅人信耶穌？使徒行傳即係講咗一個秘訣，佢哋跟聖靈，聖靈話去邊度，佢哋就去邊度；聖靈講乜，佢哋就去做，就係咁多嘅啫。佢哋跟嘅時候，於是教會就興起。幾時教會跟聖靈嘅聲音？幾時教會就興起？秘訣好簡單，秘訣真係好簡單，因為我哋其實做門徒嘅，只係學識一樣嘢，我哋知道我哋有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係咪？知道有主有神嘅時候，我哋只有學識一樣嘢，我哋要去跟啊！你要跟嘅時候，你先至可以去叫人跟你嘅。提升隔離嗰個學識跟啊！同隔離嗰講，學識跟啊！不過跟邊個？你知唔知道我哋一直以嚟一出世跟邊個嘅？跟阿爸阿媽啊！其實咧，聖經話俾你聽，我出世都唔會跟阿爸阿媽嘅。你發覺啲小朋友通常唔好聽話，啲阿爸阿媽好鬼死勞氣㗎嘛。即係初時候就冇聲出啫，淨係識喊咁啊！大個開始識講嘢嘅時候咧，就唔係點跟㗎啦。你俾咩佢就隻手仔去搞其他嘢㗎。你叫佢唔好搞，佢係要搞啊，係咪？咁啊，乜嘢都細個已經唔識講嘢，已經可以話俾你聽，我唔想跟你。我哋其實跟邊個？其實跟自己多嘅人咧。我哋好細個已經發覺，我觀察嗰啲小朋友咧，由好細個咧。人一開始嘅時候，其實已經話俾你聽，我淨係跟我自己。其實跟自己即係跟邊個咧？你唔好以為你真係跟自己，人係冇自由。其實跟自己就跟魔鬼嘅。人一出世就跟魔鬼嘅。馬丁路德講嘅話，其實我哋係好似一隻傻更更嘅馬，成日都俾魔鬼騎住，不過又以為自己好自由，係咁跑。其實咧係魔鬼一路騎住我哋，一路叫我哋去邊就去邊。我哋要叫我哋放縱自己啦，放縱自己啦，放縱自己。其實只不過跟魔鬼去行一條魔鬼嘅路。要離開魔鬼嘅嗰個嘅即係控制咧，只有一樣嘢就係你呢隻馬要俾耶穌騎咯。你要跟耶穌係咪？要跟耶穌咁你就可以去離開魔鬼。你幾時跟耶穌，魔鬼就冇辦法可以控制你。但係你幾時唔跟耶穌，咁你幾時就喺魔鬼控制之下。林建樂牧師咧講一個嘅名詞咧，我覺得真係幾生鬼，幾有即係幾觸動我嘅心。佢就係話：你跟邊個㗎？我跟蘇哥。你問佢跟我跟蘇哥嘅，有蘇哥冇甩拖係嘛？話俾隔離聽，有蘇哥冇甩拖係嘛？係啊，有蘇哥冇甩拖。點解會林建樂牧師會講咩要跟蘇哥咧？因為黑社會成日都話我跟大佬㗎，我哋嘅大佬係邊個？耶穌啦係嘛？所以係啊，你應住咯喎，有大佬喺度。唔到你出聲啊！又我跟蘇哥嘅，我跟蘇哥嘅，所以即係呢個蘇哥犀利啦！呢個蘇哥勁過晒世界上所有嘅大佬。咁但係點樣跟啫？跟蘇哥即係點跟？有一個即係喺外國咧，佢作出一個咁樣嘅即係一個簡稱叫 WWJD 知咩嚟嘅？
What would Jesus do？ 犀利真係，喐財嗰啲英文咁勁嘅啫。睇唔出呢份 What would Jesus do？ 就係咩？其實我哋點樣去跟蘇哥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經常問自己嘅問題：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耶穌會點做咧？當你好攰，好唔想喐，好想休息，但係突然間接到個電話，邊一位嘅弟兄又而家好即係好似有困難啊，麻煩你出嚟幫幫佢啦，你會點？你話好攰，唔想瞓覺。但係你會問一問 ，What would Jesus do？ 如果係耶穌喺呢個情況之下，佢會點做咧？係咪？耶穌會喺屋企瞓覺啊，定係會飛出去咧？當你發覺有一個人冇飯食，你自己其實都唔係好多錢，你啲錢諗住聽日要我哋即係自己去睇場戲，你會點做？可能你又問一問 ，What would Jesus do？ 如果耶穌好似我而家嘅情況，佢會點做？當你見到有人喺度，即係喺街嗰度，一個老公蝦老婆，你係耶穌，你又會點做？你會唔會覺得即係閒事莫理，閒病莫起，即係呢啲唔關我事，人哋家事咁，即係咪咁嘅樣？我哋如果真係當我哋去跟耶穌嘅時候咧，我諗我哋就會去經常問一問 What would Jesus do？ 係咪？但係你點樣知道耶穌會點做？點知㗎？點啊？點做？讀聖經啊，真係有智慧係咪？點解定義耶穌嘅旨意咧？讀聖經啦，大家有冇讀聖經㗎？問下隔離嗰個有冇嘢讀聖經嘅先？有冇嗱，如果冇讀咧，你冇辦法知道耶穌嘅旨意嘅喎。間中讀下咧，你只係間中知道，其實好多時都唔記得嘅喎，係咪？你要真係認識耶穌嘅旨意，你話俾你聽，唔係淨係每日讀下聖經，其實你成本聖經睇晒未先？嗱，真係要睇聖經，唔單止睇一次嘅，睇完再睇啦。我有個挑戰俾你，一生人起碼睇40次聖經啦，好唔好？講嘅唔好難啫，一生人喎，係咪？你知我唔知上天堂會點啊？天使會唔會考你聖經知識？我唔知啊。不過即係喺你地上邊咧，如果你能夠一路熟讀聖經，你先至真係知道耶穌嘅心意。即係點解我話40次聖經咧？即係以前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個佈道家宋尚節，佢俾人困喺精神病院嘅時間，短1年嘅時間睇咗40次聖經。1年裏邊睇40次啊，偉哥知唔知啊？唔係1年裏邊睇一次，1年睇40次聖經啊。不過佢喺精神病院，咁就你可能揾到精神病院，你會做得到，因為我哋要翻啲師好忙嘅係咪？但係咧，當即係宋尚節去睇咗40次聖經之後，神就重用佢企出嚟，成為咗中國最偉大嘅佈道家。因為佢好明白神嘅心意。當你熟讀聖經嘅時候，你自然你發覺聖靈會同你講好多嘅説話，你會有神嘅智慧，你會識得去聽聖靈嘅聲音。聽聖靈聲音講好多事，好抽象㗎，係嘛？點聽都唔知係講緊聖靈嘅聲音定我自己嘅聲音，究竟係我諗嘅嘢定神諗嘅嘢，好抽象㗎。大家喺短宣期間有冇聽過聖靈嘅聲音啊？通常喺短宣嘅時候就會聽得多。我覺得外國人真係有時候，即係可能真係佢短宣操翻下先至操得啲啲。我記得我短宣嘅時候咧，我第一次去短宣，嗰個牧師黃瑞君牧師癲癲地，佢咧叫我哋短宣唔好去做嘢，朝頭早唔好出隊，大約7點幾起身喎。7點幾起身唔好出隊，首先自己靈修，跟住就一齊敬拜，敬拜完之後大家坐喺度用2個鐘頭聽聖靈嘅聲音，問下今日要做乜。哇！成朝早我哋即係7點幾開始，一路至到11點幾，淨係坐喺度，一路跟住直至聽到聖靈話想我哋今日做乜，咁我哋先出隊。聽唔到唔好出隊㗎嘛。哇！即係如果你做師傅我聽唔到，都唔使我聽。咁但係咧聽到之後就出隊，哇！
話俾你聽啦，每一次出隊啦，正到痹嘅，我哋根本唔需要周圍揾去邊度傳福音嘅。往前就教我哋聽完之後就去咯，跟住聖靈帶領去，每次都收得到嘅。咁我哋嗰次短宣，我哋一隊人10零個啦，我哋就帶咗幾十個人信耶穌，結果就喺嗰度成立咗一個嘅即係一個福音嘅基地，嗰個就係今日嘅烈火城。點解？因為好簡單，我哋只用咗7日嘅時間，第7日嘅時間就建立咗幾個小組。跟住嗰個時間就去訓練做啲組長嘅啫。最主要一樣嘢就係你要識得聽聖靈嘅聲音，唔識得跟咯。唔識得跟嘅時候，我哋呢度闖嗰度闖，好忙碌，好努力，但係你冇辦法做得到神所要你做。所以反而係正我哋諗下，聖靈係耶穌想我哋去邊呢？What would Jesus do？ 但係你要識得分辨聖靈嘅聲音咧，講就易咯。你知唔知道嘅？真係有陣時候我都懷疑，聽到突然間啲聲音，究竟呢個係聖靈嘅聲音定係神嘅聲音？即係睇定係我自己嘅聲音定係魔鬼嘅聲音咧，好難分辨。所以其實喺教會裏邊咧，我哋話你跟耶穌啦，你哋一讀聖經啦，去聽聖靈嘅聲音啦，講完之後發覺其實好危險。但係好彩喺教會裏邊，神唔係俾我哋孤單嘅一個，神唔係你哋叫我哋翻嚟教會聽完道之後，跟住每個班出去，我自己聽下聖靈嘅聲音講乜。好彩喺教會裏邊咧，其實神設立咗好多屬靈嘅權柄。冇錯，我哋跟耶穌，不過要跟耶穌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要跟一啲人嘅喎。你唔跟人咧，原來好多時候跟唔到耶穌喎。好似我哋上山嘅時候，一個拖一個，一個拖一個，特別嗰條山路越崎嶇嘅時候，就一個拖實一個。耶穌喺前邊，你個個都耶穌拖住咁嘅啫，你都幾難行係咪？一個帶一個，一個帶一個。教會裏邊神就設立咗不同嗰個嘅職分，有好多個屬靈嘅權柄，以至到我哋知道點樣去跟。好似一個嘅即係聖經裏面呢度話，你哋要依從嗰啲引導你哋嘅，且要順服。因為佢哋為你哋嘅靈魂時刻警醒。教會有好多人引導，所以我哋組員喺你之上有組長同實習組長，你跟人跟佢。佢話想做啲咩嘢，大家支唔支持佢嘅啫。你唔支持佢，個組長好難做㗎，其實冇得做添喎，係咪？你話即係個組長話想我哋幾時出隊，我哋去邊度傳福音，你組員就話我唔得閒喎。我嗰日約咗人去食飯，我嗰日約咗人去睇戲。哇！我嗰日好攰，我想喺屋企唞下。哎呀，嗰晚電視有好個節目啊，唔得啊！組長要換佢第二日啦。咁組長真係想去同督，即係坐喺度咩辦法？我呢個組長自己真係佢做啲嘢，佢一個人去做唔係唔得嘅，不過冇意思。好少一樣嘢，組長其實只係負責帶嘅啫，問題就係喂咁冇人跟先。咁組長上面仲有牧師要跟嘅，係咪？咁周輝講話你，因為喂組長記得交評估表，咁組長交唔交先？係咪？組長又跟住咪交評估表喎，係嘛？咁組長要去即係檢視下組員嗰個靈修情況有冇檢視先。咁如果即係又唔做咁嘅時候，周輝都拗晒頭。你知唔知即係 Amy 就去問下周輝？ Amy 係周輝嘅督導，即係周輝跟 Amy 真係問周輝：你哋而家嘅弟兄姊妹嘅靈修情況點啊？周輝話唔知哦。跟住俾 Amy 鬧到七彩，你點做牧師啊？咁你都唔知，咁你做咩牧師啊？哇 Amy 嗰嘢真係好鬼死直，又好有權威。周輝當唔求得，我去調查咯。咁但係調查到而家未調查完喎，因為啲組長未交翻嚟。提醒你哋唔好走，因為走嚟。阿周輝又見 Amy 又要俾佢散㗎啦，為咗周輝嘅係咯睇出實佢啦，所以其實咧好需要我哋要跟。其實我先翻返轉頭先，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去即係跟咧，我哋點解我哋喺教會裏面要設立呢啲咁樣嘅屬靈權柄咧？就好似一個 BB 仔。生出嚟，神話：天上嘅飛鳥也不種也不收，
天父尚且養活他，咁天父會唔會就咁生咗個 B B 出嚟放喺街嗰度？唔緊要，天父尚且養活他咁樣。點解要俾爸爸媽媽啫？因為天父養活佢嘅方法就係靠爸爸媽媽養活佢噶嘛。你話靠爸爸媽媽呢個關你天父乜事啊？咁梗係唔係啦？天父就係設立家庭，設立爸爸媽媽照顧呢啲仔女，亦都俾爸爸媽媽有足夠嘅嗰個嘅經濟能力照顧呢啲仔女，亦都俾爸爸媽媽有愛心，因為天父預備咗一切去帶呢個仔女成長。到個仔女長大咗之後，佢自己就會做爸爸媽媽，又會照顧下一代，係咪？喺教會裏邊一樣嘅喎，一個人信咗耶穌，生咗出嚟，其實係 B B 仔嚟嘅。咁跟住就，你知唔知佢講我哋就咁抌低佢？等到你自己自生自滅，神會看顧你嘅。你跟耶穌啦，點跟啫？啱啱信耶穌，跟耶穌啦，耶穌講乜嘢？耶穌點嘅樣？結果咪又跟自己，係咪？結果咪又跟魔鬼。所以咧，其實喺教會裏邊，神係設立咗有好多嘅屬靈嘅權柄，呢啲我哋稱為屬靈嘅父母。我哋每一個人，神就俾我哋有屬靈嘅父母，你就要跟佢。而父母屬靈嘅父母就真係帶咗呢個權柄，要去照顧，亦都要去管教。咁啊，真係要去即係聽嘅喎。如果你唔聽佢，想保護你都保護你唔到嘅喎。呢啲組長、牧師就係你哋嘅屬靈父母，你嘅守望者就係你嘅屬靈父母。其實守望咧呢一個咁嘅樣嘅制度，其實係細班小組教會一個最重要嘅精髓之一。細班小組教會你可以好多形式嘅，但係如果守望咗唔好，一切都係廢嘅。因為真正喺細班小組裏邊，我哋其實精神咩嘢咧？就係一個帶一個，一個帶一個，一路照顧落去，生命先會成長啊嘛。呢個就係初期教會嗰個模式，一個門徒訓練。門徒訓練唔係開一個班，一個人教成幾廿個門徒訓練。呢啲咁門徒訓練唔到，因為冇一個真正嘅好貼身嘅關係，唔會睇住你成長，唔會幫助你喺遇咗一啲困難嘅時候點樣去做，冇人去監察。所以其實好重要一樣嘢，你有個守望者嗎？有冇守望者啊？揾下你嘅守望者喺邊度？嗱，我俾2分鐘時間大家揾下你嘅守望者，話俾佢聽，我會聽你話㗎啦，好嘛？作為如果你守望者唔喺你身邊嘅，話俾佢聽，你起身就揾佢，話俾佢聽，我會聽你話㗎。真嘅，你要跟你嘅守望者。而我哋如果唔去跟守望者，其實好多樣嘅嘢，我哋冇辦法可以真真正正喺生命裏邊可以有一個嘅成長。我哋只不過都成中咗撒旦嘅詭計。但係有啲人話：但我守望者癲喎！守望者好鬼死麻煩，係啊！你個個即係啲守望者都好似偉成咁良善嘅啫，唔係啦，偉哥你執到啦，係咪？喂，正話你都冇嚟走同我講，你聽我話偉哥你都好聽話啦已經，叫你好守望者同我講，你聽我話你都唔同我講嘅，第一樣啲唔聽我話。嗱，其實聖經裏邊有即係唔少嘅地方係咁樣講，我話你哋作惡人嘅，凡事要存敬畏嘅心順服主人。不但順服那善良溫和的，就是那乖僻的也要順服。倘若人為叫良心對得住神，就忍受冤屈的苦楚，這是可喜愛的。哇！如果你即使做僕人咧，以前嗰啲做奴隸嗰啲咧，佢話即使你嘅主人係乖僻嘅，即係啲好無理取鬧嘅，係啲癲癲喪喪嘅，佢話你都要順服。咁啊，何況我哋而家唔係做奴隸，我哋即係我哋其實係有個守望者知道佢關心我、愛我。咁其實嗰啲我哋唔係俾人哋逼住嚟要打、要砌、要殺嗰啲，係咪？咁啊，可能你個有陣時要求比較苛刻嘅，可能脾氣比較暴躁嘅，可能諗嘢比較古怪，好似 Amy 嗰啲咁嘅樣，咁鬼死苛刻嘅嘢，嗰啲 coach 有陣時幾難頂。你知唔知喺無論教會咧，我哋個個都好驚 Amy。以前我見得啲我就會彈開一啲，因為唔知幾時佢會鬧我。咁啊，大家咧就發覺鬧得好係咪？
每次俾啲兒鬧完之後咧，總覺得自己有好多嘢諗，跟住發覺算啦，雖然我唔想俾佢鬧，不過都係俾佢鬧下好。所以跟住又想黐翻眼佢。咁好多人咧就以為黐下 band 就會好啲啊 ，band 其實台上就笑啫，落到台之後，嗰啲眼神會射空嘅，一句説話得翻嚟。幾時去伊朗啊？哇！咁點答佢？係啊 ，band 第一句説話就問，嗰次咧都喺翻去聯絡上發，第一句説話問我幾時去伊朗啊？我係屙晒水，唔知點回應佢。咁真係呢啲就係啲即係啲帶住上嚟權柄嘅人，一講出哇，有時可能頂。但係即使咁樣嘅人，佢話乖僻嘅點啫？你嘅守望者乖僻嘅都要順服。點解？唔係因為順服嗰個人啊，係因為順服神。人為要良心對得住神，忍受下啲冤屈嘅苦楚，咁係可喜愛嘅。因為你係因為神嘅緣故，神俾你嘅一個屬靈嘅權柄，咪就因為神嘅緣故，我忍你。唔單止忍你，我聽你話，因為神嘅緣故，我聽你話，你話點就點咧。你知唔知其實呢一切咧，當神俾一個乖僻嘅一個嘅守望者俾你咧，你應該多謝神。通常喺教會裏邊咧，大家都係為 I'm OK, you're OK 係咪？大家都為好少會大家會好多挑戰嘅，大家都係總係你好我好大家好咁就算㗎。大家都保持嗰種嘅溫和，特別蒙恩堂大家好識得彼此相愛，好溫和。突然間有一個識得挑戰人嘅人嚟咧，感謝主，因為咁樣先至對你嘅生命有真正嘅磨練。磨練係痛㗎，係難頂㗎。不過有個咁嘅人嚟係正㗎。如果嗰個人唔俾你磨練，你唔俾嗰人磨練，神就自己嚟磨你嘅。到時神嚟磨你嘅時候，你唔好咁多怨氣啊！因為神話你咁多年，你都唔俾人去磨你，少少嘅你唔磨，於是我同你做大手術，一刀插過嚟啊嘛。我以前就係咁啊！我以前唔願意俾人磨嘅時候，都叫我俾神磨咯。一磨嘅時候，哇，幾鬼死痛苦啊！不過感謝主，好彩佢都仲願意磨我。如果神唔願意去磨練一個人，神已經對嗰個人已經冇晒興趣咧，咁咪慘啦！神即係放棄啦，神放棄咧，你冇得好搞。所以如果你嘅守望者係難頂嘅，你同神講：神，我好辛苦，不過多謝你俾個咁樣嘅守望者。哇！好啦，為佢祈禱，希望佢令我唔好咁樣，係咪？咁乖僻嘅都要去順服嘅。其實即係當你同人相處咧，呢度其實好想大家去明白一樣嘢。人咧總有好多嘅一啲，我哋不同成長嘅時候，好多嘅一啲包袱，好多嘅傷痕。而我哋喺咩地方可以去察驗到自己嗰啲傷痕咧？通常就係你同人相處嘅時候，你發覺如果你經常某啲地方，你會同人哋有一啲嘅衝突嘅咧。嗰度可能就係你以前細個時候留落嚟嘅傷痕，係你一啲嘅堅固嘅營壘，神又好想喺嗰度拆落嚟。所以當你遇到一啲傷痕，有啲地方痛，或者你同你關係出現咗一啲嘅障礙，唔好避開，唔好避開任何關係嘅處理。喺教會裏邊最重要學嘅一樣嘢，唔係最重要嘅，其實一個好必須要學嘅一樣嘢就係點樣處理關係。教會裏邊，我哋彼此相愛嘅時候，我哋就唔可以去放棄任何嘅關係處理。即使大家嗌咗交、嗌完交，聖經教導我哋主動去處理關係。如果有人得罪你，耶穌話你自己去揾嗰個人，同佢傾翻掂。我哋要處理關係，如果唔處理關係，係冇辦法可以好好嘅去跟從神。呢個係我當年。即係神俾我學一個好重要嘅功課，因為我同一個教會嘅牧者好唔啱啊，結果神要我做乜，走去同個牧者道歉，當住個牧者咁多人面當同牧者道歉，因為講要佢話係我錯咗，要佢求佢原諒我。其實我嗰時我覺得你應該向我道歉，你應該求我原諒你。不過神就同我講，你要求佢原諒你。哇！你知當年真係心高氣傲，好難講。
但係講完出嚟之後，哇！成個人釋放晒。咁啊，一切嘅先至可以從頭開始，因為神要我哋去跟嘅時候，第一樣嘅嘢，你可唔可以學識處理同人嘅關係？跟邊個？最後一樣嘢，我除咗跟耶穌，耶穌要我哋去跟我哋嘅守望者，跟我哋嘅屬靈父母。其實咧，聖經裏面仲有一句説話好得意嘅，彼此順服。你哋眾人亦都要以謙卑束腰，彼此順服，因為神阻擋驕傲嘅人，賜恩俾謙卑嘅人。其實我哋喺教會裏邊咧，唔係淨係一個人，即係或者經常係某一個人去帶領，人都會有攰嘅時候。好似一啲雁飛嘅時候咧，大家知有冇發覺啲雁飛嘅時候飛到咁上下咧，佢哋會轉領袖嘅喎。飛咁上下，前頭嗰隻咧係要去擋住好多氣流，去辛苦好多嘅。到咁上下咧，佢就要退落嚟休息，有另一個上頂住下咁樣，係咪？咁跟住咧到咁上下第三隻會去上。我哋就要學識點保位，呢個就喺教會裏面嘅彼此相愛。有陣時候，你嘅屬靈父母、你嘅領袖，可能突然間都會有軟弱嘅時候。組長有陣時都會有攰嘅時候，組長攰，邊個嚟頂啊？實習組長上咯，卡文咯，卡文好叻呢樣嘢，係咪？即係文樂唔喺度嘅時候，卡文自己搞掂。咁啊到到某個時候，發覺試過有段時間兩個組長實習組都唔喺度嘅時候，點辦啊？唉，感謝主，嗰段時間咧就係佢哋小組興起嘅時候，哇正啊！佢哋短宣嘅時候咧，組長、實習組長、核心都走晒。結果咩？呢個人興起圍光咯，跟住讀 SCM 咯，係咪？所以你有上一晚咪咯，走多啲啦，係嘛？成日坐喺度，即係壓住個位，你都攰㗎嘛，係嘛？咁啊有時放下你去同拖兒拍下拖啦，咁啊好㗎，係咪？咁啊不過你記得要單聲俾卡文聽先喎，卡文走嘅時候記得單聲俾偉光聽先喎。咁啊，我哋大家要學識點樣彼此去帶領，彼此去順服。當你能夠去學識即係順服，你自然你就學識點樣去帶領。因為我哋要帶領人咧，就係要去跟耶穌嘅啫。好啦，哇！我啲時間你發覺真係好似長期咧，好算啦，我哋好快脆講埋佢。係點樣跟？到最後跟咧，其實跟咧就真係，要做基督徒跟有時都幾黐線嘅。跟咧超越我哋嘅經驗嘅，我哋根本就唔係講話我即係以往我覺得點樣做，而家點樣做。其實當日即係耶穌叫彼得落網打魚嘅時候，其實根本咧，發覺彼得就覺得，哇！我打完魚都冇魚打，你而家你教我打魚咁打魚唔得嘅咩？咁結果就發覺，佢打成網魚。你知唔知道其實當年即係喺短宣嘅時候，唔係當年咧，文樂去短宣嘅時候。出去做咗一樣好特別嘅嘢，就係、是、要佢講道，用英文講道。文樂喺無音堂未試過講道，去短宣嘅時候要用英文講道，佢做唔做啊？咪照做，做完之後即係可以話，不如你我可以講點解喺無音堂唔可以講得翻嚟，跟住又再講多堂，即係講一堂。呢啲超越經驗啊！文樂可以話我唔識嘅喎，使乜識嘅啫？跟住你做啊嘛。聽話咯，係咪？係啊，識先做嘅咩？識，如果你識去做，有乜咁特別啫？顯現到神嘅大能啫。你唔識先去做，顯到神嘅能力，顯到你自己聽話幾點啦？所以唔識嘅幾好，係咪？即係個個覺得自己已經叫到你咁啊，做就做啦，唔使講經驗嘅。嘢都超越理性嘅，要跟咧，要超越理性嘅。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真係成日諗下啲嘢合唔合理，有啲嘢真係唔係幾合理嘅。去醫病趕鬼，你哋覺得得唔得嘅？得嘅，即係有陣時夾硬嚟嘅啫。你知唔知道真係？當你去到宣教工場，夾硬嚟，你都要頂住。因為你話耶穌能夠醫病趕鬼，你就要去㗎啦嘛。但係其實自己成日都諗我耶穌得啫，我唔得嘅喎，係嘛？我冇咁嘅能力。係啊，喺香港唔知點解，硬係好似即係祈禱醫病好似唔得咁樣。但係去到宣教工場，唔知點解祈禱醫病就好似好鬼死靈咁嘅樣嘅咧。咁真係好兩樣嘢。當你夠膽踏出去嘅時候，你唔好理你自己嘅理性，唔好理呢樣嘢合唔合理，唔好諗自己做唔做得到。總之叫到你嘅就
只要係唔違背神嘅心意啊，你唔違背聖經、唔違背神嘅旨意嘅，領袖叫你嘅就去做啦。亦都超越感受嘅，其實好多時候真係我哋做啲嘢未必想做嘅。Gary 今日唔喺度咯，喺度啊！我最欣賞一樣嘢，Gary 短宣嘅時候咧，佢跳讚美操，我都好想睇 Gary 跳讚美操嘅。Gary 平時係好有型、好 cool 嘅，即係你叫佢喐下咧都唔係咁易嘅，係咪？但係哇，啲人會跟啊，即係跟住人跳讚美操，因為我睇過啲短片，炒到都唔錯喎，係咪？咁啊真係我睇完之後咧，我就即係同班婦女講，喂，不如你負讚美操以後唔好淨係啲婦女啊，揾埋 Gary 啫，係咪？點解會咁樣做？其實 Gary 直頭豁出去㗎啦。既然嚟到短宣，豁出去啦，唔理自己感受，唔理咩有叫我趴地就照趴，乜嘢即係完全係違反晒嗰啲常態嘅，因為佢信服。佢信服嘅時候，既然你叫我做，就去做。點樣跟？超越恐懼嘅，直情根本係驚到七彩都要去做嘅。我唔知道卡文你同靈音去俾人拉咗嘅時候驚唔驚？不過你哋就話唔驚，我哋就好驚。其實真係去到短宣俾人拉嘅時候，仍然覺得我要跟。其實叫你唔好傳，因為公安話到嘢，你唔好喺呢度傳，點解仲要傳嘅啫？不過就係因為耶穌講啦，你叫我唔傳就唔傳㗎啦，咁我咪好魚係咪？耶穌叫我傳啊嘛，所以你呢度唔俾我傳，我喺第二度傳咯。跟得幾好，驚佢跟嘅時候係唔使你係咪一樣嘢，即係掂唔掂咁，即係。直情咁唔理自己嗰裏面嗰種感受，你係咪驚？你知唔知道牧輪嘅牧者？我有時候都發覺佢哋癲嘅。佢哋所有嘅牧者咧嘅薪水，你知唔知幾多？唔係牧者所有牧輪同工，到而家為止都未加過薪，嚟緊加薪。佢哋係4200蚊一個月，點生活啊？唔知喎，但係佢哋仲有錢去旅行。點解？因為佢哋根本都唔諗，可唔可以生活嘅？而家呢個時候4000蚊，我諗緊佢哋係咪犯法嘅咧？其實都唔合乎最低工資嘅，係咪啊？最低工資嗰啲起碼都有5000幾先得嘅。咁佢哋唔當最低工資，但係好似仲未加薪嘅冇。但係佢哋就一樣嘢，佢哋只係憑著一個嘅信心。總之，大家就係跟耶穌嘅。好簡單。當你願意去跟嘅時候，神蹟奇事就會出嚟。當你願意去跟嘅時候，你就可以喺教會裏邊，你成為一個好有影響力嘅一個領袖。嗱，當我哋話要跟耶穌，你要明白㗎啦。我哋學任何嘅一個技能，你去學游水，師傅叫，即係嗰個教練叫你點樣做，你就會跟佢做㗎，係咪？因為你學唔到嘅。我當年學功夫，哇！佢執得每一個動作執得幾開心，即係師傅話點樣做就點樣做㗎嘛，係咪？好勁㗎嘛，跟好聽師傅話。但係各位嗰啲咁樣嘅技能都要跟，十字架嘅道路好難行，你跟唔跟先？你自己唔知一個人闖上去，唔好。十字架嘅道路唔係一個人去闖嘅，十字架嘅道路係我哋教會裏面一個帶一個，跟住領袖一路行上耶穌基督嘅道路。而耶穌話來跟從我，就係要我哋行上呢條十字架嘅道路，認定你嘅師傅，認定你嘅領袖。而我哋認定一樣嘢，我就係要去謙卑嘅去跟，謙卑嘅去跟。而喺呢個跟嘅過程裏邊，讓神去改變我哋嘅生命，以至到我哋能夠去做其他人嘅師傅，做其他人嘅領袖。教會裏邊就係咁樣一個守望一個，一路傳落去，咁樣嘅生命，我哋先至能夠傳遞落去，而唔係淨係傳遞一啲嘅知識。教會興起就係咁樣興起。各位弟兄姊妹，準備好啦！而家蒙恩堂委要去轉型，一路轉型到第3年，其實就係做緊呢一樣嘢。我哋已經唔係再係淨係話外邊嘅，大家入小組咁簡單。
唔係淨係話我哋有個咩成拜崇拜嘅模式點樣改變咁簡單，因為我哋要改變嘅係成個教會大家嗰種嘅生命嘅質素，就係要開始興起嚟。我哋要做守望者，我哋都要去跟守望者，我哋要一個一個都要願意去跟，亦都願意興起嚟做領袖。咁樣嘅時候，教會就真真正正成為耶穌基督大能嘅教會。我哋祈禱，天父，我哋就將個教會每一位弟兄姊妹交喺你嘅手裏邊，佢哋都係你所喜愛嘅，佢哋都係你所揀選嘅。求你興起佢哋能夠識得去點樣去跟從你，知道點樣跟從屬靈嘅領袖。願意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喺你面前謙卑，我哋放低我哋自己，讓我哋去謙卑嘅時候，我哋就學到你嘅模式。我哋點樣去成為人哋嘅榜樣？點能夠成為領袖？將我哋嘅生命再次放喺你嘅手裏邊。願你每一日幫助我哋，帶領我哋。感謝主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